Yeah, yeah, yeah. You know I got this. Let's go. Hello，我係佳瑤，我會連同好朋友同樂隊喺3月11號呈獻《愛相隨》Live 劇場版籌款音樂會。究竟一次奇幻之旅可唔可以令一對夫妻破鏡重圓呢？3月11號晚7點半喺 Rosemead High School 劇院盛大演出，吳興記同 U2 都有飛啦，分30 VIP 50。鳴謝贊助商 ProAccurate Tax Accounting Group U2 Cafe， 查詢626-274-9666，274-9666，311見啦！你哋記住啊！中國人唔係病夫。3年之後又3年，3年之後又3年。你知唔知乜嘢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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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就係牛歡喜咯，歡喜啫，邊個位啊？牛歡喜咪即係牛嗨咯，唔係成日有㗎，而家當造啊！屋企有條毒撚，你快點回去做火星嘛，地球真係很危險。你大鑊啦，方丈份人好小氣㗎。政壇有班左膠撚，我要打10個。出到街又見到班道德撚。1960年4月16號下晝3點之前1分鐘，你同佢埋一齊，因為你愛佢得嗰1分鐘。曾經有一份至真嘅愛情擺喺我面前，我冇珍惜，就連古天樂都要神者撚，上者冷，輪胎冷，預備果熟麻撚飯。你老母係親下住，但係我哋荷里活有電影撚。I'll be back。仆你個奸亞視嚟㗎喂！電影撚，movie junk，唔聽你就笨。好，各位又翻到嚟電影撚呢個環節啦。喂，呢個禮拜喺呢個藝能界最大件事，或者係荷里活裏邊最大件事嘅，當然就係奧斯卡啦。咁奧斯卡今次即係主流傳媒都報道晒㗎啦，就係擺咗個超級大烏龍啦。咁呢個亦都唔關頒獎嘉賓嘅事，其實亦都唔關奧斯卡大會嘅事嘅咁樣。咁主要都係嗰間會計師事務所啦，就俾錯咗信封，就俾咗呢個影后嗰個信封俾咗做最佳電影嗰度，咁搞錯咗，擺咗個大烏龍。咁詳細唔講啦，因為大家都經已知道啦。咁今次嘅大贏家就唔使講啦，La La Land啦，La La Land就係如果大家想聽翻我講呢套即係所謂正如星爺話齋，冇夢想同條鹹魚冇乜分別嘅La La Land呢。咁聽翻我先前應該係第3集啦，我係詳細咁講過呢一套電影嘅。咁其實講起歌舞劇啦，歌舞劇係非常之難拍啦。難拍嘅意思唔係話因為佢係咩大製作啊，唔係話係啲乜嘢故事好難啊，或者係嗰啲特技好難啊。難拍嘅意思其實係我嘅意思係有2點啦，主要嚟講，首先就係話你睇下你會唔會拍到好似即係俗語所謂講出嚟拍到好柒啦即係音樂劇好易呢，就拍得好難睇嘅。其實因為呢，你其實係都好難捉摸到嗰個觀眾嘅心理，同埋觀眾肯入場去睇一套歌舞片呢，肯俾錢入場呢，其實呢，佢哋嘅要求都有翻咁上下啦。咁另一個難處，我自己覺得係音樂劇裏邊都幾難嘅呢，就係通常你拍一套音樂劇呢，你唔會成套音樂劇，即係當然啦，你裏邊主角、配角，甚至第二配角，甚至啲冇咁主要、冇咁重要嘅角色，佢哋都係要識唱識跳。呢個係一個潛規則啦，可以咁講。咁但係問題就係唔係
每套音樂劇裏邊嘅男女主角或者係所有嘅角色，佢哋都識跳識唱噶嘛，係咪？即係正如我先前星光夢裏人嗰集我講過啦，譬如話有一個比較失敗嘅例子就真係就係先前嗰2年香港嗰套叫做華麗上班族啦嚇，咁因為你要將譬如話好似呢一套 La La Land咁樣，你要將呢個 Ryan Gosling 同埋呢個 Emma Stone 兩個根本都唔係歌星嚟嘅，冇乜唱歌班子嘅。Ryan Gosling 佢唔係唱歌，但係佢係彈琴好叻。呢個佢本身有音樂天分，呢個我可以理解。但係佢並唔係一個歌手啊，唔係一個歌星啊。咁你要重新咁樣去打造佢哋呢，咁呢個首先你要花時間啦。另外呢，你花得時間嚟呢，又要觀眾接受啦。咁即係可以講話係天時地利人和，係嘛？咁啊講到音樂劇，我喺呢度呢，就我唔係喺度賣花讚花香，因為我係冇收廣告費，同埋我自己係冇份做嘅。我都好希望我自己有份做。大家睇到熒光幕呢一套呢，就係叫做《愛相隨》拉闊音樂劇嘅劇場版啊。咁其實點解咁講呢？呢個係好少可喺海外香港人講廣東話係會做到一個咁本土嘅大型音樂劇啦。咁我喺呢度推薦俾大家啦。咁我睇過啲花絮，製作認真，我係誠意推薦嘅。咁另外此其一啦，咁此其二，我哋作為海外華人，好老實講，今時今日大家住喺海外都知道，即係講廣東話嘅比例已經係越嚟越少啦嚇。就算係華人嚟講國語，即係講國語，我相信都佔咗起碼70%。廣東話就30%都冇。咁另外廣東話之中，你又要唔係越南華僑嘅廣東話，唔係廣州嘅廣東話，唔係馬來西亞華僑、印尼華僑嘅廣東話，係香港本土嘅廣東話呢，真係少之又少。咁你大家都可以睇到嗰個市場係幾咁細。咁然後即係呢一班有心人啦，都走去搞一個咁大型嘅音樂劇。咁我自己覺得，姑勿論最後成績嘅點都好啦。作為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嚟到呢個海外，我哋都應該要支持嘅。咁樣，咁呢一個劇呢，就鐵定咗喺3月11號喺 LA 洛杉磯嘅 Rosemead High School 裏邊，夜晚7點半。咁票價就分呢個30同50。喺吳興記同埋呢個 YouTube 係有售嘅。咁希望各位香港人住喺呢個南加州洛杉磯嘅香港人，大家多多支持啦嚇。咁頭先大家都應該睇過嗰個 trailer 啦，嗰啲花絮啦，都頗為精彩。咁我睇過佢哋而家喺度加班排練緊密鑼緊鼓。咁希望同埋呢個劇好似話係呢個籌款嘅，咁係一個慈善嘅製作啦。咁希望佢哋可以達到某一個籌款善款嘅數字啦，咁樣咁祝佢哋成功嘅嚇。咁講起奧斯卡啦，講翻奧斯卡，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即係講翻呢幾位，即係我其實有幾套戲係我心水㗎啦。嗱，首先就係呢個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睇啲動畫啊、影畫啊各樣啦。咁首先我好開心 Zootopia 呢個香港叫做群獸大都會係攞到呢個最佳動畫啦。咁因為呢套戲其實係好少有近10年罕有教育意義，即係可以話係有幾多對號入座嘅隱喻啦尤其是喺我哋美國地嚟講，其實呢套戲即係其實都係講到明係講呢個種族歧視，即係有佢好深嘅意義，可以深入淺出咁樣去教育到啲小朋友嘅。
我聽講話譯咗做香港版本啦，喺香港播啦。咁其實異曲同工，其實係講緊呢個族群嘅歧視啦。我香港版、廣東話版我係未睇，但係都係有一個深一層嘅意義，就唔係話好似其他動畫，好似功夫熊貓啊嗰種咁樣睇完笑完就算，即係呢一種即係可以話小朋友都會有一種會心嘅反思啦咁我好開心呢套 Zootopia 係可以攞到呢個最佳動畫嘅。咁另外當然就係我前嗰幾集啦，應該係唔知第2集講過嘅呢套香港都未上嘅 Fences 呢套 Denzel Washington 自導自演嘅作品啦，范蠡啦。咁呢套就係講呢個1930幾年講呢個黑人嘅叫做咩弱勢社群啦，係遭受到嘅不平等對待，同埋呢個呢個家庭嘅父子啦，或者呢個父子嘅恩怨情仇啦，同埋呢個家庭裏邊發生嘅矛盾衝擊啦，可以咁講。咁成套戲呢，唔係高成本，好多文戲都係響一間屋或者係一個後院裏邊發生嘅。咁但係咁講，真係呢個 Viola Davis 呢。呢個我成日叫佢係做女主角啦，因為佢真係一個女主角啦。但係就可能係因為機會嘅問題，可能係因為奧斯卡今次呢個評分嘅問題，就佢就提名呢個女配角，咁結果係贏咗嘅。咁同金球獎嘅結果一樣，佢亦都係提名女配角，亦都係贏咗。咁呢套戲我如果香港上畫，我呼籲大家去睇啦。咁美國就其實就聖誕嗰陣時已經上咗畫噶啦，咁越影越旺。咁依家就應該係落咗畫噶啦。咁但係局部戲院都應該仲有上緊嘅。如果大家揾唔到嘅戲院，或者遲多幾個禮拜等出碟咯但係呢套戲係唔應該錯過嘅。咁另外 Emma Stone 呢個當年10幾年前嘅初初睇佢做呢個 Zombieland。呢個咁嘅 teenage 細路女，咁而家已經榮登影后啦。咁中間亦都拍過呢個新嘅蝙蝠俠，唔係蝙蝠俠 sorry 係呢個蜘蛛俠 Spider-Man、Amazing Spider-Man、ECA 同埋拍呢度亦都係一個種族女性嘅黑人種族女性嘅電影啦 Help 啦。咁中間亦都係提名過，咁就提名過女配角啦。咁就今次榮升女主角啦 La La Land。咁我都睇到佢係落咗好多努力嘅。實都可以叫做實至名歸啦。但係事實上佢亦都係好戲啦，即係新一代嘅女星嚟講，20幾歲女嚟講除咗Jennifer Lawrence 或者其他咁呢個 Emma Stone 就係呢個新鮮出爐嘅影后。Casey Affleck 啦 ，Casey Affleck 呢個亦都係10幾年前由細睇到佢大噶啦。其實佢不嬲都好戲嘅。佢以前係做過呢《渡海豪情》1、2、3啦 ，Ocean 11，通常都係做啲比較頭閒嘅角色啦。咁可以咁講。咁佢今次就係憑呢個 Manchester of the Sea 就攞咗呢個影帝啦。嗱，呢套我就未睇嘅，但係聽講話呢，其實Ocean 11裏邊嗰幾位人士啦，嗰幾位當紅嘅演員啦，譬如話Matt Damon George Clooney 佢哋其實私底下係好熟嘅，因為 Casey Affleck 就係新蝙蝠俠嘅 Ben Affleck 嘅細佬嚟噶嘛。咁無可奈何地啦，因為呢位 Casey Affleck 佢係得5尺9，又其貌不揚，即係首先唔靚仔啦，二來又荷里活裏邊就算係比較矮啦，相對於佢大佬6尺2蝙蝠俠。咁成日都俾人睇低一線嘅，就係因為佢因為有佢大佬嘅比對啦，可以咁講。
咁但係亦都係因為佢大佬，所以佢成日都有好多演出機會，有啲比較特別嘅演出機會啦。但係多數唔係主角啦。但係佢做親主角，即係譬如話有幾套嘅，譬如前嗰幾年佢做過一套我覺得係幾 cult 嘅戲啦，叫 Killer Inside Me。Killer Inside Me 就係一個即係叫做其實佢係一個連環殺手啦。咁套戲就唔係大賣，但係女主角呢係呢個 Jessica Alba。咁亦都係低成本製作，但係睇得出。我係喺嗰套戲開始睇得出呢，佢係真係識做戲嘅，因為佢係做一啲比較極端變態嘅角色啦，或者甚至心理唔平衡爆裂嘅角色呢，佢係做到。即係呢一個呢，反而 Ben Affleck 呢係做唔到嘅。Ben Affleck 做戲係冇佢咁好嘅。雖然啦，Ben Affleck 係叫做咩啊？演而優則導啦，我覺得佢導演係比較好啲嘅，導演嘅功力啊，嗰度 Gone Baby Gone。Ben Affleck 就係俾咗佢細佬 Casey Affleck 做主角啦。咁呢度佢亦都係做得好嘅，亦都發揮得淋漓盡致嘅。咁今次佢攞到影帝，咁係咪實至名歸我就唔敢講，但係佢係一個好戲之人，因為佢呢一套呢，我係未睇嘅。咁聽講話啦，成件事可以成就到呢一套戲嘅發生，就因為Matt Damon 啦。Matt Damon 同 Ben Affleck 大家都知啦，當年就大家都係讀緊大學嘅時候就拍咗一套驕陽似我，咁一炮而紅啦。呢兩位大學嘅 roommate 室友，咁當然 Matt Damon 有乜嘢呢，就會帶挈翻阿 Ben Affleck 嘅。即係舉個例啦，咁嗰陣時10幾年前，其實阿吳宇森自己都講過話好想揾呢個Matt Damon去拍一套荷里活電影。咁嗰陣時拍咗一套叫做我中文名我唔記得咗啦，叫 Paycheck 嘅電影。咁結果就係 Matt Damon 就冇時間去拍，就揾咗佢個老友 Ben Affleck 去拍。咁Ben Affleck 就拍呢個 Uma Thurman， 咁拍咗吳宇森嘅 Paycheck 咁樣。咁今次呢度聽聞坊間話呢，其實個情況係差唔多嘅。本來呢套戲呢，就係揾 Matt Damon 去拍嘅，咁結果呢 Matt Damon 呢就走去大陸就拍咗套長城，咁撞咗期就冇時間拍呢套。咁呢一套結果就帶挈咗阿 Ben Affleck 個細佬 Casey Affleck， 就咁佢拍咗。咁佢拍咗之後，而家攞埋影帝啦。咁好多有啲報道就話，喂，其實 Matt Damon 嘅即係傻豬啦，錯失咗呢個機會啦，咁樣。咁好難講嘅，即係呢個世界嘅嘢，即係到 Matt Damon 拍又未必佢會攞到影帝嘅，就唔係話邊個拍都攞到。即係正如當年初香港嗰套《無間道》，其實初係原本係唔係揾呢個劉偉強做導演噶嘛。原本係黃晶電影嚟噶嘛。咁黃晶推咗唔拍，因為撞期，所以先揾阿劉偉強做導演，咁所以先結果攞咗呢個最佳導演。但係你話調翻轉問我，如果當年唔係劉偉強拍，或者當年唔係莊文強、麥兆輝編導，係黃晶拍，咁究竟黃晶又會唔會攞到最佳導演呢？即係呢樣嘢真係好難講嘅，因為未發生或者發生唔到嘅事，我哋係唔知噶嘛，係咪啊？不過呢個都係可以咁講啦。咁我唔知Matt Damon去到大陸幾個月，去到呢個青島拍長城。咁結果長城其實而家已經係美國第2個禮拜上畫啦。咁結果證明票房就強差人意，上到第2個禮拜都係得3400萬。咁預計呢套戲係會蝕8000萬嘅，蝕8000萬啊！咁呢個都幾天文嘅數字啦。咁姑勿論點都好，我相信 Matt Damon 已經代代平安㗎啦。你請一個荷里活巨星去到大陸拍，即係等於上次請呢個 Christian Bale 去大陸，又係張藝謀拍呢個《金陵十三釵》。姑勿論套戲係拍成點，或者個票房係點，佢已經係代代平安啦，已經係袋咗錢㗎啦。咁樣。咁講翻，其實奧斯卡
今屆奧斯卡啦，有一個好特別嘅現象啦，就係、我叫佢做群星拱插 Donald Trump 啦。咁啊，除咗呢個被譽為係underrating 嘅梅賴史翠普之外呢，差唔多每一個頒獎嘉賓，除咗梅賴史翠普，其他每一個嘉賓上到台呢，都要串下 Donald Trump 嘅，或者都要串下佢啲政策啊各樣啦。咁嗰個高潮位啊，當然就係當呢個講呢個最佳外語片就係由呢個伊朗嘅電影啦《The Salesman》得到嘅時候啦。咁嗰位導演叫做 Farhadi 啦，佢就講到明係我唔知佢係入唔到境，因為嗰個 Visa Ban 嗰個回教七國禁令啊，定係佢其實係人喺美國，但係佢拒絕出席。即係 anyway，佢拒絕出席，佢就揾咗一個代言人啦，揾到一個美籍嘅伊朗人代言人，就幫佢講出嗰番話，就掀起咗高潮啦。就主要嚟講就話 Donald Trump 佢完全係唔尊重佢嘅民族啊，完全唔尊重佢嘅國民，佢係唔會出席啦，佢係會表示抗議啦各樣啦。咁即係呢一個呢，就博到當時全場嘅嘅掌聲啦，嘅反應熱烈啦咁樣。咁 anyway， 成個奧斯卡呢，就係群星拱插 Donald Trump。咁有一段小插曲嘅就係其實喺荷里活大道呢個杜比 Theatre 裏邊做緊奧斯卡嘅時候呢，其實呢亦都係有一班人就喺出邊示威呢，就係去撐阿 Donald Trump 嘅。即係好似佢哋已經係預計到裏邊係會群星拱插佢啦。咁啊出邊會有一班人啦，就係聲援翻阿 Donald Trump 嘅。咁我唔知道聲援 Donald Trump 呢班人係自發啦，定係有啲某啲組織吹雞啊，定係收咗錢啊，即係好似嗰啲香港嗰啲咁啦，定係咩情況我唔知。但係總之就出邊有一班人示威，裏邊就群星拱插 Donald Trump， 就係咁樣。咁今年嘅現象呢，都幾政治化，同埋都幾都幾有啲嘢幾出人意表嘅。咁當然除咗嗰個大烏龍之外啦，咁其他某啲結果都出人意表，某啲結果就係意料之內啦咁樣。咁講到 Donald Trump，佢成日都講話呢個回教七國啦，恐怖襲擊啦，國家安全啦各樣。咁呢一樣嘢呢，我想突然之間想帶到我想講嘅。今個禮拜想講嘅呢一套電影，就係呢個香港將會上畫嘅叫做咩啊 Patriots Day， 就係波士頓馬拉松恐襲。呢一套戲呢，其實喺美國就係1個月前已經上咗畫。咁我自己呢，就覺得超好睇嘅。咁我睇完之後呢，先至睇翻啲資料，喂，原來呢一套戲嗰個導演呢，就係 Peter Berg。咁 Peter Berg 係乜嘢呢？佢同麥克華堡 Mark Wahlberg 呢，就係已經係第3次合作噶啦。喺近呢3年裏邊，咁我就叫佢做麥克華堡搭呢個 Peter Berg 嘅3部曲啦。因為佢先前嗰2套呢，都係非常之好睇嘅。第一套就係 Lone Survivor。咁其實3套戲裏邊呢，都係有呢個叫做咩啊？叫做呢個基於呢個 based on true event， 基於呢個真人真事改編。咁 Lone Survivor 就係講呢個2005年呢個海豹突擊隊啦，想行刺塔利班拉登喺阿富汗嘅時候，呢個失敗嘅 mission， 即係失敗嘅任務啦，就講述翻呢件事嘅。咁另外舊年Deepwater Horizon 呢套又係正嘅，啱啱出咗碟，咁大家可以租嚟睇啦。呢個就講述2010年喺呢個德州離岸嘅鑽油台裏邊
喺呢個大家都記得啦，呢個 BP 呢個British Petroleum 呢個係英國石油發生，由於呢個疏忽，由於呢個管理層嘅低估計啦，叫 underestimate 啦，咁就發生呢個轉油台嘅大爆炸呢一件事喺 Louisiana 喺呢個Gulf of Mexico 即係墨西哥灣嗰邊嘅。咁好啦。今次嚟到呢個2017年嘅第3套，呢個其實係啦，2017年啦，2016年年尾嗰陣時開始造勢，2017年上畫。呢個就係恐襲波士頓馬拉松，就係講述翻呢個2013年嘅波士頓大爆炸啦。咁呢套戲其實嗰個編排係非常之好，我係非常欣賞，因為初你睇嘅時候呢。佢只係講一個即係一個久休復出嘅探員啦，咁就講嗰一朝發生嘅事，即係差唔多用一個平行時空嘅講法，嗰朝發生嘅事，另外嗰朝喺同一個市嘅另一個地點，另一家人發生嘅事，同一個市喺波士頓同一個市，另一個 location 呢個中國留學生發生嘅事，即係講幾件事，你初係唔知佢講緊乜嘅，跟住後尾殊途同歸地，由於波士頓大爆炸，呢個馬拉松大爆炸就喺呢個 Patriot Day， 講翻個背景啦，就係每年美國嘅 Patriot Day 就係呢個呢個叫做愛國者日啦，都會舉辦呢個全世界嘅即係全世界聞名嘅波士頓馬拉松啦，就係好多外國人，好多馬拉松選手喺全世界各地都會嚟到波士頓去參加呢一個馬拉松賽跑嘅，咁係好多人啦。咁嗰個講呢個喺呢個平行時空裏邊講咗幾家人，講咗佢哋發生緊咩事，咁跟住一個波士頓大爆炸就會開始將呢幾家人或者將呢幾件事楞埋一齊，即係嗰個鋪排係非常之唔錯，因為佢鋪排得嚟呢，然後又緊湊，因為跟住之後又會講到 FBI 介入啦，咁 FBI 就係呢個調查員呢個 Kevin Bacon 呢個另一個非常好戲嘅人啦，Kevin Bacon 即係以前做 Hollow Man 嗰位啦，咁講到佢嘅介入。咁即係呢個波士頓地區警局同埋呢個聯邦調查局呢個合作去破呢一單案。咁講到呢個叫做成日Donald Trump 講呢個恐怖襲擊。咁其實美國係近呢幾年好多呢啲恐怖襲擊其實都唔係外國人做啦，包括呢個波士頓馬拉松，我都可以講話唔係外國人做，因為呢兩位雖然係中東人啦，咁但係佢呢兩兄弟叫做Tamerlan， 但係佢哋其實已經係歸化咗入美國籍，佢係美國人嚟嘅，即係佢已經入，即係好似話當時發生呢件事嘅時候呢，佢就啱啱就入咗籍2個月嘅啫，咁同埋。其實大家忽略咗一個角色，就係呢其中一個兄弟佢個老婆啦 ，Kathleen Russell 呢位呢就係土生土長嘅美國人，但係後尾呢就改信回教，咁係白人嚟嘅。咁其實佢扮演咗一個幫兇嘅角色啦。因為呢樣嘢都幾重要嘅。咁你話講到恐怖襲擊，咁另外呢個加州嘅聖布朗甸奴。舊年嘅辦公室大屠殺啦，即係呢個政府機關。另外同埋呢個10幾年前嘅奧克拉荷馬州聯邦大樓嘅大爆炸啦。咁其實嗰啲都唔係美國人做嘅，唔係都唔係外國人做嘅，都係美國人自己做。我哋叫佢做本土嘅恐怖分子啦，咁樣。咁呢一套戲亦都係本土恐怖分子發動啦，可以咁講。咁成套戲就係有啲似呢個即係可以話有啲似 CSI 啦。其中某啲過程劇透我唔想劇透太多，所以呢就做得出一個懸
懸疑嘅現象啦，同埋又將呢啲幾位主角楞得埋一齊，同埋楞得好睇啦。咁呢套戲我係推薦俾大家嘅。呢套戲就係應該105分鐘啦，就由頭緊張到尾。同埋我喺戲院睇嗰陣時呢，由於佢到咗最後呢，就會影翻即係現實中嘅生還者啊，現實中嘅受傷嘅人啊，現實中嘅受傷嘅人，但係真係有啲人冇咗對腳啊咁樣樣，即係會影翻同埋現實中嘅所謂呢個英雄啦，即係呢個警察啦，同埋呢個 FBI 嘅探員啦，咁同埋有少少嘅訪問，所以大家睇到最尾嘅時候唔好冚聲走住。咁呢一段最後呢一段少少嘅記錄呢，其實呢，我喺在場裏邊睇到呢，係好多美國人都睇到喊嘅，即係唔喊都眼濕濕啦，即係想喊咁樣啦。咁香港喺香港上未必香港人會睇到喊啦，就因為呢個都係一個有少少美國嘅愛國主義啦。咁但係 anyway 我係推薦俾大家睇嘅。咁呢個禮拜我講奧斯卡同埋講呢個香港將會上畫，美國就啱啱落畫嘅恐襲波士頓馬拉松。咁希望大家有時間睇，同埋就係如果住喺 LA、住喺聖地亞哥、住喺南加州嘅朋友，就唔好錯過呢個香港人嘅本土大型音樂劇《愛相隨》就係3月11號。喺呢個 Rosemead 嘅 Rosemead Auditorium， 喺呢個 Rosemead 嘅中學裏邊大家記得去吳興記同埋 YouTube 容記嗰度買飛，就係咁啦。好，咁我電影撚就喺呢度同大家介紹到咁多先，下個禮拜再見。OK，拜拜。